得美，華麗照鏡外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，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認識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休息下。唔該晒，醫生。唔該晒，潘姐啊，送醫生出去啊。係三小姐。唔該晒，張生。誒，唔好嗌。醫生點講啊？醫生話冇乜大礙，食咗藥多啲休息就冇事㗎啦。二哥，你見點啊？冇事。哎呀，金雲咧真係祖先保佑咯，阿有業同阿科可以平安翻到嚟。啲綁匪咩人嚟㗎？打到你咁傷，又會肯放你哋走嘅？係咯，有幾多人啊？兩個男人。係啊，可能天有眼啦。啲綁匪收到贖金之後，原本諗住推我哋落山嘅，點知佢哋分贓唔勻，仲打起上嚟，跟住一齊碌咗山崖啫。哇！真係好險啊！唔通真係人為財死，鳥為自亡？呢啲應該係咧惡人有惡報。家下最緊要你哋兩個大步攬過。既然人都安全翻得嚟，不如報警啦。冇啊！橫掂我都冇事啦，我怕報警太過擾攘。但你人命關天喎，如果你綁匪真係跌死咗，起碼都要揾翻條死屍啦。不如揾永華，佢係律師，佢應該會識處理㗎。啱嘅，在情在理都應該報警嘅。阿哥啊，你唔好擔心啦，一切雨過天晴啊！我冇事。今次就當買個教訓，以後喺外邊要帶眼識人啊，就唔會並霸俾人哋綁架，更加唔會令到大家擔驚受怕。其實都唔關二表哥事嘅，係唔好彩啫。總之有則改之，以後要小心，唔好令到大家擔心。你今次做得好好啊！唔俾友邦同義正行出去，免職埋薪資啊！其實遇到啲咁嘅情況，試問有邊個父母唔緊張自己啲仔女？希望佢哋可以平安翻嚟咧。總之辛苦晒你啦，家嫂啊！唔好客氣，老爺。講真啦，今次真係多謝大少拉你啊！如果唔係你，我阿芳都唔知翻唔翻到嚟。阿姨啊，你唔好咁講啦，我應份咁做㗎。總之有驚無險，雨過天晴啦嚇。係咯，家陣人又冇事翻咗嚟啦，嗰啲贖金又冇少到，咁係值得慶賀嘅。係啦，嗰啲贖金。明偉啊，你處理好啲贖金。知道啦，爹。不過大家都擔心咗咁耐，不如唞下先啦。阿女啊，喂，你啊講真啦，有冇蝕底到俾人啊？嚇，梗係冇啦。嘿，噓，對方兩個男人噃，真係連手指頭都冇揩過。咁綁嗰陣時實揩到少少㗎。咁嗰啲又冇相干，至緊要啊保得住清白啊！究竟嗰兩個綁匪點樣樣嘅啫嚇？咪兩個綁匪咁嘅樣咯。不過你冇事咧，就執翻身彩㗎啦。聽日拉你添香油，多謝你死鬼阿爹保佑至得。聽日有梁新八與祝英台做啊！我最中意呢出劇目㗎。
你中意睇嘅話，我聽日陪你睇啊！好啊！啲花好香喎。係啊，又新鮮又香啊！唔該，你俾晒我啊！係咪由一開始你就處心積慮咁要幫我？唔係啊！喂，喐來喐去做咩啫？有虱咬啊？有虱咬都冇咁赤啊！大嗱3000蚊喎，而家好似賣魚佬洗身，冇晒聲氣，唔赤有鬼啦！諗嚟冇用㗎，瞓醒先算啦，瞓啦。老公啊！又點啊？我諗住攞個3000蚊咧落重注㗎嘛，博哥二世祖翻唔到嚟。呢鋪唔得咪下鋪咯，最緊要就保持實力，唔好傷元氣。瞓啦！最弊而家傷晒元氣啦，陪你夫人又接兵，哎呀，大嗱3000蚊，凍過水啦！老公啊，你瞓着咗啦？唉，咁暗沉沉，我點瞓啊？咁啲錢點算啫？由得佢啊！聽日問阿明慧攞翻啦，瞓啦！攞翻喎，你睇下個樣啊，而家得戚戚咁樣啊，唉，擺明係借頭借路，想收歸國有。佢邊有咁大膽啊？知道唔攞3000蚊咁多啦，越諗咪越肉赤啊！哎呀，連個心都赤埋啊！家嫂啊！老爺早晨，老爺早晨。咁早起身幫有成打呢啲花，係啊，我久唔久都會咁樣做嘅。一日之計在於晨。以前有成就係咁邊打啲花邊計劃成日工作，咁多年都冇變過。人老咗啦，就自然囉囉嗦嗦。老爺今日精神好似唔錯喎。啲仔女冇事，成個人輕鬆晒，瞓都瞓得腍啲嘅。身體髮膚受之父母，仔女受苦最痛嘅都係父母。唉，所以為人父母，有時寧願代替啲仔女受苦，就係希望佢哋平平安安嘅。哎呀，食隻乖啦，美玲乖，嚟啊，等媽媽抱。美玲乖啦，唔好喊。俾我抱下。哦，爺爺婆婆啊，乖乖聽話啊！呀，你睇你啊，行到皺晒眉，大個咗就唔標致噶啦啊！咦，你哋唔行咯喎？哦，乖乖，哦，爺爺食晒喎。哎呀！依晶啊，呢筆係屬翻股會嘅。唔該，表姐。代穩啊，千祈唔好跌咗啊嚇！表嬸，我拎翻入房先啦。啊，二嬸，啊早晨喎，阿姨啊，呢筆係你嘅。啊，最開心咧，莫過於失而復得啦。唉，好啦，搞掂晒。明慧啊，阿明敏嗰份你派咗啦咩？派咗咯。咁阿昌嗰份呢？都俾埋啦，搞掂晒噶啦。吓？全部搞掂晒？咁我嗰份呢？怕唔會有人混水摸魚中飽私囊啩？我係知二嬸咧，你不嬲緊張錢嘅，我又點會唔一早處理好啊？咁啲錢呢？我咪俾咗友邦，託佢交俾二叔咯。唔信你可以問下姨㗎。阿明慧做當家咧就最稱職㗎啦，又公正又冇話恃勢凌人。我係怕明慧掛一漏萬啫，提醒句啫。有心啦，二嬸。誒，二嬸，
你個樣做乜咁攰嘅？你琴晚唔夠瞓啊？梗係心掛掛咧。咁啊係嘅，大嗱嗱成3000幾蚊喎，又點會唔心掛掛？不若然咧，你真係擔心嘅話，咪問下友波有冇交俾二叔咯。我諗斷估佢哋兩個都唔會混水摸魚、中飽私囊咁冇譜啩。歡姐啊，係三小姐，你出去問阿爹晨運完未？完咧就準備早餐啦。老爺邊去到晨運啫？佢喺花園嗰度同孫小姐玩緊，不知玩到幾開心啊！美婷幾趣致啊！實在有情世嗰時啊，笑起嚟雙眼得翻條線喎啊！阿爹，大嫂，二嬸，你哋嚟得啱啦！你睇下美婷幾趣致啊，好似識聽人講話咁喎啊！孫小姐咧頭先都仲喊緊嘅，點不知老爺一抱起佢啫，佢就唔喊啦，仲笑添啊！哎呀，屙尿啦喎！啊，哎呀，美婷屙尿啦！等我抱孫小姐入去換個條尿布啊！開慢啦，爹，再攞少少。我自己嚟，我自己嚟。唔好意思啊，老爺。我無相干，無相干。個星君女啊，整污糟爺爺，真係曳曳啊！我話美婷乖至真，第一次俾爺爺抱就識得向佢斟茶喎，真係有孝心嘅啫。係啊，蘇蝦啲尿啊唔壓㗎。哦，家嫂啊，你依家多咗個美婷，需要多啲地方，不如搬上有成間房，可以鬆動啲啊！老爺，就咁決定啦，明慧啊，你好啲幫家嫂安排一下。係阿爹。一於換過啲枕頭同被鋪，咁至住得舒服㗎。淨係換咁少，好鬼寒酸㗎。你啲燈啊，黃冚冚咁，入到嚟烏眉瞌睡咁，仲有啲花盆啊，冇嚟新鮮嘅，抌鬼晒佢啦。仲有啲牆紙啊，你睇幾舊，換過啲鮮色啲咁先搶眼㗎嘛。顏色鮮色嘅咧，好刺眼㗎，嗰啲係你自己品味啫，唔代表大少奶中意㗎喎。你識咩品味啊？人講你又講。啊！我都係以事論事咋，間房啊大少奶住嘅，佢中意咩色咪咩色咯，你唔使拉佢決定啊。阿姨算啦，人哋二嬸慣晒當家嘅口吻，唉，冇相干啦。而家等我嚟。大嫂啊，你諗住間房點佈置啊？我想有成嘅每一樣嘢都留翻喺度。啱嘅，間房係你住嘅，你當然有權話事啦。歡姐啊，陣間叫人上嚟打掃下間房，盡量保持翻原狀啊。係三小姐。大嫂啊，如果你有咩需要嘅話，記得同我講喎。係啊，你有咩咧唔怕同阿明慧講㗎，佢啊最明白事理㗎啦。我會㗎啦，等我再睇下先。咁我哋唔好阻大嫂休息，出翻去先啊。有成，終於都可以名正言順成為足家大家嫂。大伯，大哥，大少奶啊，你唔好坐呢個位啦。阿有業啊，你褪嗰個位，你坐姐夫隔離啊。二哥啊，褪個位俾大嫂啊。好啊。食飯啦！食飯飯，食飯。食飯啦。誒，月球面色唔多好喎，
唔夠分啊？係咩？係咪仲未驚完？雲柏都未翻嚟啊？其實我都瞓得唔好，難怪二表哥點會咁快復原到啊？遇女咁嘅事又難怪嘅，不如唞多幾日先翻鋪頭啦。係咯，鏡花堂有我同阿友邦喺度，你咪休息多幾日咯。得㗎啦，我聽日可以翻工啦。二哥係得至好啊，唔好夾硬嚟啊！誒，乜嚟咗啊？仲有啲反應喎，好玩啊！食啲糕點啊！係喎，咁快天黑㗎啦！你又咁神通廣大，知我響樹嘅？我唔單止知你喺樹啊，我仲知道點解你要喺樹。食嘢先啦。唔啦，我唔肚餓。你由朝到晚都冇食過嘢㗎啦，又將自己病埋喺度，你練先啊！你唔好咁樣糟質你自己啊！你講乜嘢啊？我而家喺度研究緊白蘭花香水嘅持久性同埋個濃度啊！係就至好，只怕有人當這香水麻醉劑，不斷聞，諗住忘記啲唔開心嘢啫。曉晴嘅事咧，對我嚟講已經過咗去㗎啦。總之而家淨係為自己做嘢，同埋鏡花堂做嘢啫。係就最好㗎，咁當有多心啦。你呃其他人唔緊要啊，唔好呃你自己。流星雨啊，許願啦！許咩願啫？邊個願許喎？哎夜啦，你走吧啦。得啦，記得食嘢啊！啊嚇！盡快忘記啲唔開心嘅事，永遠都開開心心，做任何嘢都順順利利。難以平靜，面對緣分的考證。你怕貓㗎？我唔怕獅子，唔怕老虎，但係同老鼠一樣，都係怕貓咯。咁你即係話我老鼠啫？試下餵啲飯俾佢哋食啊！阿面神，唔通連佢都唔想見我？你講咁多嘢，都唔想我告發你啫？係咪汪曉晴小姐？告別了珍惜再會期，心再傷，心也想，我是不一樣，愛在燃的心再憂傷，未有認清，情似未定。共你能互相呼應，攜手看星。聽日有梁山伯與祝英台做啊！我最中意呢出劇目㗎。你中意睇嘅話，聽日陪你睇啊！好啊！餘生中的回憶，還是願去作印證，難料我的心向誰傾？再傷心也想，我是不一樣，愛在燃的心再憂傷。
曉晴，對唔住啊。阿生，我話過收得你張支票，實幫你辦妥噶嘛。總之而家單官司係打完咗，你有覺好瞓啦。冇咁客氣啦。總之你太太而家分唔到你一仙毫家產噶啦。好，多謝晒梁生。咁早到嘅？頭先去咗開婦女權益會啊嘛，早咗完咪嚟等你咯，唔係阻住你啊嘛。唔阻，嚟得啱啱好啊。點解咁講啊？我啱啱搞掂單離婚官司，咁一間餐飯咧，我請。唔係不嬲都係你請嘅咩？想去邊度食飯啊？係咪我話事先？袁永華，梁太，你好卑鄙啊！用埋呢個無恥嘅手段，專登設計陷阱，等我踩落去。我哋入去先傾好唔好啊？唔使啦，喺呢度傾得啦。你夠膽做唔夠膽認咩？你想誣蔑我啫，係咪我老公俾錢叫你咁做㗎？梁太，我諗你要搞清楚事實。而家你的確出面同個後生仔一齊，而且用親手送個錶俾佢，我有冇講錯？你想捉我痛腳，等我分唔到我老公啲錢啫。你正式敗類嚟嘅，律師中嘅人渣。梁太，你冷靜啲好唔好啊？我都係照你老公吩咐去做啫。如果你有咩唔滿意嘅話，你可以翻去同老公講。但係如果你再喺度擾攘，我會即刻報警。阿梁太，唔好意思啊。你好嘢，你專登揾啲小白臉嚟勾引我嚇！你咁嘅衰人啊，實有報應㗎，你冇好死㗎。做咩啊？啲嘢唔啱食啊？係咪有啲律師為咗打人單官司就會無所不用其極㗎啦？其他律師係點我唔知，但我應承得個客就會設法幫佢打人單官司，呢個係我責任嚟嘅。但梁太只不過想爭取應得嘅嘢啫喎，就因為你咁樣做，佢就乜嘢都冇晒啦。牛唔飲水點及得牛頭低啊？以佢份為人，就算我哋唔故意裝佢，佢遲早都會作繭自綁。而家我哋只不過係引蛇出洞啫。唔通你覺得你咁做一啲唔妥都冇咩？其實對與錯都係睇你企喺邊個角度嚟睇啫。你企喺梁太嗰邊，而我就企喺梁生嗰邊，各有各嘅立場，一啲都唔出奇啊！出嚟食飯應該講得開心嘢至啱噶嘛。我陪你食慢慢冇相干啊，但我怕啲牛柳等唔切咋，凍晒硬到咬唔開就冇啦。老闆啊，係有冇啲記得體又相宜嘅賀壽禮品啊？哦，想要得體嘅就呢邊咧，價錢係貴些少；想要相宜咯就嗰邊咧，價錢梗係平啲嘅。老闆啊，個古董買好咗㗎啦。包佢。係咪住？啊，呢個真係又小巧又的色，幾啱我心水喎！幾多錢啊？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呢個客咧訂咗佢，佢轉頭嚟攞㗎啦。轉頭咁咪即係唔係而家啦？佢出幾多錢，我照俾。你俾都我肯至得㗎。哦，原來係你㗎嘛？啲咁平嘅嘢有咩唔巴閉啫？哦，咁啊真係巴閉啦！爛咗咪爛咗咯，值幾多錢啫？咪賠俾你。老闆，幾多錢啊？呢個咧，你咪以為有錢大晒啊？呢個壽桃咧就值錢在又靚又得體，仲係1001個咋，多錢啊都未必買得翻啊！話你未見嘅大蛇屙尿咧，真係冇錯嘅。乜嘢靚嘢你都唔識揀咯，中意邊個我俾錢啦。就呢個壽星公咧，老闆啊，幾多錢啊？成為80蚊啊！80蚊啫嘛，一啲都唔貴，同佢包起佢咯。頭先個壽桃值50蚊嘅咋？知唔係？哈！自己買嗰個50蚊，作我嗰個80蚊啊！離譜啊你！喂，你咪作聲咁難聽噃！你估我好想要呢個壽星公㗎？不過我得體嗰個打爛咗，叫冇辦法啫噃。你一打橫嚟講㗎噃嚇？姜太公釣魚，願者上釣啫。哼！你擺明有心裝我啦！二嫂你數口咁精，邊度有人裝得到你啊？啊！唔通你冇做當家之後退晒步啦？
你話靚唔靚啊？靚啊靚啊，不過睇個款咧應該唔平嘅喎。我早就睇中呢個壽星公噶啦，不嫌佢貴啊冇買啫嘛。哈！點知失驚無神就走咗條水魚嚟喎，我仲唔乘機作佢一筆咩？咁邊個係條水魚啊？你表嬸咯，你正話冇見咋，佢俾我窒到話聲都唔聲啊，仲乖乖地咁俾錢添噃。媽，啊咁得閒啊，專登嚟睇個壽星公啊？梗係要睇啦，買得咁貴，都係多得你啊，我至買到心頭好啫。多得你個女咪得咯。阿芳，咩事啊？媽，份賀禮本來都要俾錢買㗎啦，我嘅要表嬸俾嘅。喂，佢打爛咗個壽桃噃，佢賠翻俾我天經地義嘅。咁表嬸冇心㗎。你個女係講得啱㗎啦，我打爛你咧就冇意，你敲詐我就有心，在情在理，我攞翻我應得㗎啫嘛。你當初心甘情願賠㗎噃，你而家又反口。阿芳啊，唔好俾啫。媽，細佬啊，有冇20蚊啊？我有啊。喂，你咪上去當啊，佢點都要賠㗎啦。媽，你唔好小事化大啦。係咯，大家一家人啊嘛，無謂搞到咁僵啊。阿芳，哎呀媽，表嬸啊，係你80蚊你點乜嘢啦？信得過你㗎啦，係唔信得過你阿媽啫嘛。喂，俾翻啲錢我。你應該向你個女學習下，呢啲叫顧全大局。啊，爭啲唔記得話俾你聽添，我數口冇退步過噃，你應該知㗎嗬。喂，俾翻啲錢我，俾翻啲錢我啊！你哋手指咬出唔咬入㗎，幫外人都唔幫我。我不過唔想搞大件事啫。你使咩驚佢啊？佢而家又唔係做當家，冇權冇勢，正係冇牙老虎嚟啫嘛。咁有話又好，冇話又好啦。大家場親戚，做咩成日搞到面阻阻啫？你家姐癲啫，你陪埋佢一齊癲嘅。媽，咁阿家姐講得啱㗎嘛。嗱，今日留一線，他日好相見啊。唔好嬲啦，媽。係啦。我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哋啊！媽。唉，都唔明，明明一家人嚟㗎嘛，做咩成日要嗌交喎？喂，羅葉啊，你有冇多計仔嘅？不如幫我度條橋，等佢哋一團和氣啊！講下嘢好喎。講咩？都係悶鬥喎。做咩啊？平時就開籠雀，中意吱吱喳喳，隨便巴閉㗎，飛咗去邊啊？定係隻開籠雀變咗相思雀？都唔知你講乜。啊，話時話嘅，你知唔知姨丈擺大壽嘅要幾多程酒至夠啊？嗱，你想知咪問明慧咯。如果依樣你唔曉，你應該曉一程女兒紅要幾多錢個嗬？如果你再唔曉，你應該曉一程女兒紅同一程陳年五加皮有咩分別個喎？嗱好啦再講我反面㗎。反啦反啦，反晒出嚟啊！做好佢收收埋埋啊！如果你唔掛住人哋嘅，話知我又曉又情，使乜咁大反應喎？你問心啊！如果真係仲掛住人哋嘅，點解唔會揾人啫？我識嘅二表哥唔係咁拖泥帶水嘅喎。你唔好咁天真啊！唔係樣樣事都咁簡單㗎。係你自己諗得太複雜咋？中意人咪中意人，放唔低咪放唔低咯。做咩搞到自己唔頂唔掉唔上唔落喎？你面對現實啦，唔好做逃兵好冇？唉，你與其喺度唉聲嘆氣，不如坐言起行。到時你就明白我今日同你喺度又曉又情，係情有可原嘅。婆婆，我想買白蘭花。哎呀，大姑娘啊，你唔好彩啦，我都賣晒咯。咁好啊！仲剩咗有朵喺度喎，拿俾你。好啊。唔使，花想有緣人，你同呢朵白蘭花咁有緣，我就送咗俾你啦。多謝你，婆婆。
婆婆啊，請問你仲有冇白蘭花賣啊？你遲咗啦，我最後嗰朵都送埋俾人啦。送埋俾人？花想有緣人啊嘛。唔通我同佢真係冇緣分？除咗緣分之外咧，就睇下你自己有冇心嘅啫。下次早啲啦，嚇！哇！唉，翻嚟咁大雨嘅，開咗。白蘭花，表情。呢段日子好多時，我一個人漫無目的咁行，不其然又行到戲院度。當我睇到梁山伯祝英台嘅海報，不自覺又諗起你。好多時好似神推鬼拱咁，又走翻去我哋以前餵貓仔嘅橫巷，希望再見到啲貓仔，更加希望嘅就可以再見到你。有次我仲傻到將另一個人認錯係你，到嗰剎那，我先知道我冇可能忘記你。我真係好在乎你。你越係咁，我個心就越難受啊！我始終都有負於你，我係唔值得你去愛噶。你就當我哋有緣冇分，當從來都冇認識過我。若果真係冇緣，我就唔會再重遇。我更加唔可以當冇認識過你。冇錯，我曾經好嬲你，嬲你同啲壞人同流合污。但係當我諗翻，你肯為我捱打，你唔想我受傷害，我就知道你對我係真。呢段日子冇咗你喺身邊，好似冇咗目標咁，我成個人好似空心咁。我唔想再呃自己，更加唔想再呃你。我真係好希望可以再同你喺翻埋一齊。以前嘅嘢唔好再諗，我哋不如重新開始。但係我哋第一日開始都已經係錯誤，唔通仲要錯落去咩？就因為以前係錯咗，而家先要糾翻正佢。你睇下，就連個天都要落一場雨，等我哋騎樓底重遇，係個天俾機會我哋，係佢祝福我哋再喺埋一齊嘅。但係我始終都對你唔住。我只係想問一句，喺呢段日子裏面，你有冇忘記我？我睇流星雨嗰陣，我都有諗起你，甚至我會專登去環巷嗰度睇可唔可以撞翻你。其實咁已經好足夠。三小姐，咩事啊？入嚟啊！我聽阿歡姐講咧，話你隻手被觸紅疹啊，所以我專登攞啲秘方嚟俾你搽嘅。秘方？係啊，裡面有綠豆啦、樟腦同埋滑石粉啊，止痕好有效嘅，你試下。好啊。三小姐啊，你之前掂過啲咩嚟啊？我都唔醒起啦。啊，去個海味鋪幫我爹壽宴安排啲嘢啦，同埋去花店揀個花嚟咯。呢個咪咩花嚟㗎？
牡丹花。係頂啦！我又係咁㗎，我一掂牡丹花咧就會又痕又出紅疹㗎啦。咁你對牡丹花敏感㗎？唔止添啊，有時食完荔枝都會係咁啊。咦，你又係㗎？你都係啊？又會咁巧嘅？誒點啊？搽咗仲有冇咁痕啊？啊，又真係幾耍家喎，好好多啦。誒你啱用嘅，你成日攞去用啦。多謝晒喎。啊，歡姐啊，阿朗啱秘方咧又唔錯喎，搽咗之後咧唔痕不特止，啲紅疹仲冇晒添啊！我哋啲窮苦人家冇錢買藥，中意左搞右搞，自己撞啲秘方出嚟咯。阿朗呢個人咧真係叻仔。係啊，佢真係又叻又有心。一聽到我話你敏感咋，就嗱聲攞啲藥過嚟你試下。阿朗呢個人咧又肯學嘢，心地又好。當初咧真係冇請錯佢。係啊，佢真係好乖仔嘅。三小姐、歡姐。誒，阿朗點解你喺樹嘅？我同歡姐請咗假㗎啦。今日阿媽第一日開檔啊，我咪嚟幫佢手，等佢唔使一個人咁辛苦咯。阿媽，三小姐嚟咗啊！三小姐，佢就係朗阿媽，佢哋個個都叫做紅姐嘅。紅姐你好。三小姐，阿朗則不時有提起你㗎，佢話你好照顧佢喎，多謝你。阿朗喺滿園咧真係好勤力啊，做嘢又夠交代喎，你可以放心。如果佢有咩唔妥當嘅話，你鬧佢，你話佢啊，唔緊要㗎嚇。我會㗎啦。阿媽，你咁樣捉住三小姐咧，會嚇親人。唔好意思。誒，紅姐啊，喺度開檔賣甜品小吃㗎。係啊，我哋挺粗人，字都唔識多個。若果唔係靠雙手日做夜做嘅話，點養到我朗咁大啊？紅姐你真係好架勢。邊度係啊？我諗如果有能力嘅話，每一對父母都好想自己親手養大自己啲仔女。哎呀，三小姐，你一場嚟到，不如試下我親手整嘅甜品好唔好啊？我攞俾你食嚇。係啊，三小姐試下，唔係賣花讚花香啊！阿媽啲手勢真係好好嘅。請坐，三小姐。好。三小姐，試下。咁我唔客氣咯喎。紅姐整嘅嘢啊，真係好巧手嘅，喺出邊食唔到咁好食嘅。係啊，啲味道咧甜得嚟又唔漏，真係唔錯。啊，係啊，嚟緊阿爹大壽，我想你啦，我準備特色糕點招呼人客。好好，難得三小姐你俾生意我做，咁不如揾一日你再嚟試下其他啲嘢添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咁麻煩晒你喎，紅姐。咁講。咩事啊嚇？俾啲糖水淥親少少。哎呀，陰公咯，淥成咁，好痛咧！我拉你揾啲糖水沖沖佢啦嚇！嚟！三小姐。阿朗啱啦，啱想拎啲湯火糕過嚟，呢隻湯火糕唔錯㗎，試下。唔該晒，三小姐。過嗰邊坐低茶啦。哦，好啊。其實我啱啱都攞啲馬仔請你食，係我媽親手整㗎，包你食個翻尋味嘅。係啊。係啊。多謝晒喎。唔使客氣。係啊，你隻手仲痛唔痛啊？我唔痛，淥親少少啫，係阿媽緊張得滯啊嘛。咁阿媽緊張個仔應份㗎嘛。係啊，我阿媽真係幾錫我嘅。呢啲咧就係做仔女嘅福分，唔係人人有㗎，所以要珍惜啊！我晏晝咧見到你阿媽好緊張咁捉住你隻手，我真係好羨慕。我記得我娘嗰陣時都冇對我咁。其實我都好羨慕阿老爺咁錫你哋嘅。我細個阿爹又過咗身啦，我從來都唔知咩叫父愛嘅。所以真係家家有本難念的經，各有各遺憾。所以真係要好好珍惜依家擁有嘅嘢，錯過咗嘅話，到時就後悔莫及㗎啦。
你嚟得啱，幫眼睇下呢份請客名單有冇少咗咩人？爹啊，佢休息下先啦，試下啲馬仔啊，頭先我試過好味㗎，你試下。我都見有少少肚餓。點啊？好冇味啊？你係邊處買翻嚟㗎？我端端有貴翻嚟嘅馬仔。我同你講清楚，我以後唔想喺會員再見到咁嘅垃圾。琴晚啊，老爺發晒火，仲成碟掃咗落地添啊！係啊，呢日都係我大意啦，我唔應該叫阿朗攞嗰啲馬仔翻去滿園嘅。咁啊唔怪得你嘅，邊個估到老爺會咁抗拒呢個味啊？其實呢種馬仔係用杭州桂花麥芽糖做嘅，記得當年山哥最中意我親手整俾佢食嘅。但估唔到佢而家食就咁嬲，咁即係證明佢仲嬲緊我啦。咁佢會唔會知道係你整嘅？我諗佢點都估唔到我會翻咗嚟。係啦，咁樣明明咪俾佢鬧得好慘咯。唔多唔少都要受下氣嘅。咁真係委屈咗佢。係咩？咁呢幾年佢喺滿園覺得好嘛？老爺對三小姐咧就時冷時熱，有陣時三小姐自己都覺得㗎。但係我點敢將個真相話俾佢知啊？因為都係我呢個阿媽唔好啦。如果唔係，佢都唔使咁手氣。你唔使咁自責嘅，起碼明慧而家生活得唔錯，佢仲做埋當家添。係啊，咁都好。咁留喺滿園點去跟過我呢個阿媽嘅？